歡迎嚟到903 cafe。唔該一杯咖啡啊。冇喎。冇咖啡嘅 cafe？咁 Apple Store 都冇蘋果賣啦。又係喎。咁先生，我仲有冇其他嘢可以幫到你啊？咁你播翻首歌嚟聽下。冇問題，咁我播翻首歌俾你聽下啦。I'd like to be, but it just isn't me. Alright， 歡迎大家嚟到903 cafe 啦。咁今個月咧，我請咗嘉賓上嚟喎，不如叫佢哋介紹一下自己先啦。我名叫 DNA。我叫 Jonathan。我係 Vincent。佢哋咧就係嚟自 Unknown Performing Artist 嘅，係咪咁樣叫你哋全名咧？係啊 ，Hello。咁不如其實我當我哋而家聽緊嘅聽眾都唔係好知你哋係邊個啦，咁你哋介紹一下自己先。係我先啦，我係 Vincent，係啊，你係直頭係唔識我哋嘅應該。我哋係 Unknown Performing Artist，我哋係8-9個月前嘅，其實大約即係舊年嘅5月26號成立嘅。咁我哋就係玩街頭音樂識嘅，其實。咁啊 DNA 咧，即係頭先嗰個第一個出聲。阿男神咧就係我中學嘅師弟嚟嘅。咁喺舊年咧，我哋就喺香港相認咗。咁就一齊開始玩街頭，因為都即係冇 contact 咗，即係6年咁樣，好似大約。真㗎？係差唔多。咁跟住你都唔知㗎？係啊，我唔知佢冇 contact。係啊，咁以前我哋細個就一齊玩舞台劇嘅。哦。咁跟住喺度唱歌好啦，咁啊上街唱啦咁樣。咁去到大約8-9月嘅時候，我哋就 Jonathan 就加入咗我哋嘅方面啦，你本身其實唔識嘅。其實我哋識嘅。都識嘅。係啦，咁但係當時應該我交俾阿 John 講下點解會加入咗咁咁然後我哋就一 team 咁樣到而家咯，咁係咯，就係咁多。不如 Jonathan 又講下點樣加入先啦。其實我最初加入個原因係因為我哋嘅男神比較忙先，係啦，咁就可能要打你啲女朋友咧，用咗大部分時間。打你啲女朋友。就係咁。係啦咁跟住要講下呢個。係鐘數嚟嘅。係啲女朋友，仲要打你。係真係。咁跟住就因為男神就比較忙少少，咁我就負責打雜嘅，咁就補場係啊，補足下佢哋。其實我哋兩個都係打雜嚟嘅，主要係男神嘅啫。係啊，原來咁樣。講呢啲，你要澄清一下。阿男神你自己講下。其實點解會忙咧？咁就唔係因為啲女朋友，喂，仲扮嘢？佢都承認係女朋友。唔係女朋友嘅。咁係因為我本身讀緊書，咁我係讀呢個電視電影嘅，咁去到year尾咧，咁就要預備我 final year project， 所以點解會揾阿 Jonathan 咧？咁就係咯，個原因就係咁樣，希望大家可以補足下，即係補下位咁樣。最初揾我嘅時候係冇諗過，即係大家會係話有音樂上特別嘅夾或者唔夾，咁只不過係揾我翻嚟補足下，咁我又 OK，咁同佢玩得幾開心。咁係之後我哋為咗練一場酒吧嘅表演，咁咧就運咗喺我哋屋企，即係我自己屋企啦。咁我哋就練習啦，咁就練咗個星期。咁頭1-2日就係突然之間有一個 click 咁樣就，咁正嘅。咁我到而家都仲係好記得嗰一刻嗰個，我哋3個人嗰個心係連埋一齊嗰一下。雖然有啲機，但係事實係真係，即係你會 feel 到側邊嗰兩個人個氣息係大家係一致嘅，即係做緊同一件事。咁係我相信係每一個玩音樂嘅人都好想揾到咁好嘅 partner。咁你哋話有冇話分邊個 vocal 啊，邊個打？其實就3個人都輪流做嘅，但係 mainly vocal 就係我啦，Vincent。咁 mainly 吉他手就係阿 DNA 啦，咁佢彈吉他好出眾嘅，有特別嘅彈吉他技巧嘅，咁咧就阿 Jonathan 咧就 mainly 係打卡康嘅，係啦，咁卡康就係個木箱，咁然後我哋成日會互換下位置咁樣。OK，咁其實你哋都係玩咗8-9個月啦。你哋頭先話係幾時開始 click 㗎？其實就係開始隔年8-9月練嘢，跟住就已經 click 咗。係啊，其實就係因為嗰個 click，所以我覺得佢好適合去加入。OK，係咯，因為我知道其實佢哋本身都唔係好中意有其他人加入，
係啊，本身唔係好中意，特別係靚仔嗰啲就冇。因為 Jonathan係 exception 咯，佢係特別靚仔。不過點靚仔唔夠男神嚟嘅。係啦，呢啲就咁但係當初點解會話想去開始玩音樂啊？咁呢個要問下男神先，因為我後 join 嘅，其實即係屬於我係後來先同阿 DNA 喺即係大約係我記憶中係5、4、5月嘅時候一齊去 join 即係夾呢個 band 出嚟。咁佢之前已經開始玩街頭音樂，其實 Jonathan 都係咁樣。我諗我 DNA 講先。即係如果音樂嚟計，第一自己好中意聽歌啦。咁第二我成日都諗緊有咩位俾我自己表演，或者令到有啲嘢令自己進步下咁樣。無奈要成日都要參加歌唱比賽啊，咁先有個位去俾人睇到我係咩。咁發覺後尾已經喺街上面有啲人會表演嘅，咁樣就自己去試下咯。咁最後就第一次出嚟就同佢阿妹，咁就佢啊冇玩。係啊 ，sorry 啊，Vincent 我妹啊，Vincent 我妹張潔瑩啦，咁第一次就乜都冇嘅，冇 M 冇成，咁就喺個街度喺銅鑼灣嗰個位係咩啊？金百利。金百東角嗰邊金百利嗰個位度表演嘅，咁就乜都冇，咁突然間就莊入凡就，所以嗰日就係你第一次出嚟玩。係啊，嗰日就係第一次出嚟玩。我以為之前都有，即係見到咁出色嘅表現，以為玩咗好耐。係啊，跟住就喺嗰個街度唱，一唱就識咗 Jonathan，跟住佢就因為佢拎住個卡康咁樣，咁就過咗嚟。係啊，就過咗嚟。我嗰陣時，我其實最初其實我冇諗過翻到嚟香港會即係 keep 住玩音樂，即係或者視呢個為一個 career path 咁樣。咁係去到。我識咗一個都係香港嘅 busking group， 咁佢叫 The Flame， 咁就一個人 inspire 咗我，就叫 Ken Chow， Ken Chow， 咁佢就係 The Flame 嘅創辦咁樣。佢就喺度分享佢係嗰陣時喺英國嘅做一個 full-time busker 咁嘅生活啦。咁我就開始嘗試下。咁嗰陣時因為我自己揾緊工嘅，其實都見咗幾份嘅，咁都請嘅，但係嗰陣時我就 reject 咗，咁就冇去做，咁就。踏上咗呢樣嘢，我自己中意嘅，就覺得活得開心嘅嘢，即係覺得自己會有目標。Vincent 咧，我點解會玩音樂？純粹係嗰時啱啱翻嚟香港，其實我等緊 visa 就翻澳洲嘅。咁咧咁我等緊啦，等下，咁啊 visa 出咗啲問題，我嗰陣時即係 start 咗香港有成3-4個月，跟住點算咧？咁啊冇嘢做喎，又有啲錢又使晒喎，跟住咁啊 DNA 就同我講：喂，我喺街度唱歌嚟唔嚟啊？咁啊好啦，玩下啦。咁玩下就愛上咗啦。跟住直至到 visa 批咗，我到而家都未翻去，我可能都決定唔再翻去啦。咁不如問下你哋點解叫做 Unknown 啦？呢個勁啦！嗱，呢個改名嘅時候咧就我同阿 DNA 嘅啫，佢當時點解會改呢個名咧？純粹係我哋一路都冇諗住去要開個 page 或者即係成立一個 band 咁，從來都冇諗過。咁啊，直至到唱到嗰陣時，我哋5月26號真正 Unknown 成立。咁其實之前已經玩咗大約個零2個月。咁啊，純粹我同佢2個人出去玩。咁跟住好多觀眾又問：喂，你哋下次幾時出嚟啊？咁我哋就每一次都覆 WhatsApp 啊，或者覆 Facebook 咁樣。咁佢我真係好煩喎，唔掂喎，真係開個 page 啦，開個 page 一次過啦。咁跟住當時我哋又諗唔到咩名喎，係啊，咁諗名你知好大鑊咯，我哋又唔識字咯。咁跟住有個觀眾 send message， 不如你哋叫未命名啦，頂住先啦，即係諗到先改啦。呢都 OK。佢話：喂，不如 Unknown 啦 ，Unknown performing artist 其實都 OK 啊。咁跟住再慢慢諗多啲，就發覺 Unknown 其實都幾適合我哋嘅。首先，我哋對觀眾嚟講係 Unknown 啊，即係佢哋唔識我哋。咁而我哋嘅未來對我哋嚟講都好 Unknown。咁其實都幾貼切嘅，因為我哋又唔想加咗個規限喺個名上面。咁 Unknown 就好好係一個問號咁樣對住我哋。咁所以而家好多人對住我哋都拗晒頭。我都拗緊。咁所以 Unknown 個名就係咁樣出嚟，純粹因為懶惰，但係後來又發覺呢個名都有意思，就直接叫 Unknown performing artist 咁樣。你又拗晒頭嘅男神。因為你冇沖涼，喺 studio 沖咗幾日頂。好啊，咁啊問一條比較認真少少問題就係、音樂對你哋嚟講係乜嘢咧？好笑嘅，即係認真就。你講認真係咪覺得我哋一路都好唔認真？係，即係只不過呢條特別認真啫。都要特別認真。係啊，特別認真咁大鑊。音樂對我哋嚟講係乜嘢？係啦，你講先。如果對於我嚟講，我覺得係一個比較虛無嘅嘢。咁
好認真佢哋笑你。係啊，係因為佢認真個樣好笑，sorry。係。繼續啊！咁比較虛無嘅嘢，咁我你繼續啊笑咩？好認真㗎我。人笑你就笑，你繼續先得㗎。繼續啊！唔好理佢哋。咁因為我覺得唔係個人會中意你表達嘅嘢，咁呢個係一個表達嘅媒介。咁所以我話係虛無嘅，係啦。咁如果我對音樂嚟講係一個即係希望係俾到人一啲輕鬆啊，或者一樣嘢俾人有所共鳴嗰啲發泄啊，係啦。對於我嚟講係咁樣。咁我中意。我就其實我由細個大都接觸音樂嘅，咁因為其實我爹哋都唱歌都玩音樂，咁其實 YouTube 都揾到佢啲嘢，係嘛？佢就以前係唱詩歌嗰啲，咁然後就所以對你都有啲影響。好大影響㗎，因為佢細個都會俾我聽好多唔同嘅歌手啊，咩 Andrea Bocelli 啊、Beatles 啊、Peter Paul and Mary 啊，係啦，即係都係呢啲咁嘅 Carpenters 啊，呢啲咁嘅舊歌手。咁然後佢又幾鼓勵我哋玩音樂啦，所以我由細到大其實對音樂嘅興趣都好大。我覺得音樂對於我而言係一個生活嘅，係我生命嘅不可或缺嘅嘢。因為譬如好似而家我基本上我個 life 入邊基本上都係圍繞音樂，咁起身就練嘢，跟住就可能出去 bus，跟住或者去出 show 或者點，咁就係呢一次我嘅血液咁樣。哇，好感動啊！到你啦，唔好喊住先。音樂對我嚟講，其實由細到大淨係中意唱歌嘅啫。咁其實對音樂呢兩個字係冇乜大認識嘅，即係淨係知道自己好想唱歌。咁啊，通常喺啲浴室啊、廚房啊咁啊，同我妹又喺度唱啊。咁一路直至到去舊年啊，即係都成我嗰時22、23歲，跟住就跟住出嚟玩啊，開始即係接觸，即係開始要接觸下吉他，點樣組成呢個音樂啊。到呢段時間，音樂對我嚟講，以前音樂係一個俾我唱歌嘅渠道，去聽嘅嘢，即係可以攞嚟娛樂嘅嘢，好普通嘅嘢嚟嘅對我嚟講。咁直至到去舊年，即係 work 咗呢8、9個月喺音樂上面，慢慢喺街度表演嘅時候，見到咧音樂原來係好有力量嘅，音樂係可以將好多 message 好直接咁樣打落去人嘅心。咁而家對我哋嚟講，即係至少對我嚟講咧，音樂係一個傳達信息嘅好有效嘅工具。而我哋都試過自己寫歌啦，我哋呢度寫咗嘅歌，有好多人聽到都好有共鳴。咁喺呢件事上面，我哋就見到音樂對喺創作上，音樂係除咗講到我哋想講嘅嘢之外，每一次我哋自己聽嘅時候，其實即係可能2個月之後再聽翻我哋自己寫歌，又會有唔同嘅睇法，即係好幫助到我哋揾翻一個當初我哋諗緊嘅嘢，即係譬如我哋做呢個我哋好夢想嘅嘢嘅初衷咁。咁我覺得係好似影嗰張相咁，即係每一首歌寫嘅時候，嗰個心情就已經記錄咗。當你之後聽翻嘅時候，每次聽都有唔同嘅味道。咁呢件事就係咁樣，即係音樂對我嚟講係，其實都幾有少少話 join 嘅感覺嘅。而家你叫我如果唔掂音樂咧，係都幾大鑊嘅。有時出街即係諗住今日唔唱啦，跟住去到譬如哇呢個位空咗，我好想唱歌啊，今日好想玩啊咁樣。即係而家有少少即係嗰啲毒咗咯，中咗毒咁樣。OK，咁我哋呢一 part 講到呢度啦。好，再見。大家好，我哋係 Room Tower。你聽緊嘅係903 Cafe。Hello，大家好，我哋 From Love 嘅演員，我係 Crystal，我係 Hubert。我係 Franco，你哋而家聽緊嘅係903 Cafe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馬家軍馬仔，你聽緊嘅係903 Cafe。開心得更多。大家好，我係張振宇 Vincent。大家好，我係 DNA 李基恩。大家好，我係 Jonathan，我哋係 Unknown Performing Artist。你而家聽緊嘅係903 Cafe。你而家聽緊嘅好似係903 Cafe，我係三藩市麻煩友傑神仔。
係咁，歡迎大家翻返嚟903 Cafe先啦。喺我身邊咧，仍然都有 Unknown 喺度喎。咁繼續同你哋傾下偈先啦。咁我知道咧，你哋有一首 original 嘅作品嘅喎。係。咁可唔可以講下嗰一首歌啦？我哋百般滋味在心。你講先啦，男神。首先講歌名先。嗰首歌叫《治療》。咁啊，《治療》呢首歌寫嘅時候咧，我哋一路都未講啲乜嘢嘅。咁開頭諗我哋好想答謝觀眾嘅做呢樣嘢。咁因為我哋成立咗個 page 啊，唔係嗰應該話係因為呢首歌同時間成立咗個 page 嘅，係啦嗰段時間。咁因為我哋記得有一晚喺尖沙咀啦。咁啊，記得嗰陣仲有鴨仔嘅，咁嗰陣係鴨仔仲喺度，好熱嘅嗰日，好中暑，濕度好高嘅。咁啊，成班人咧，我哋唱，我唔知唱咗啲咩歌，但係好多人，乜都有啲，我諗有百幾人。係啊，跟住就圍住我哋，大概成晚大概5-6個鐘，好似一個冬甩咁圍住。係啊，好誇張。係啊，一路都冇走過，我哋一路都係咁彈，唱咗成6個鐘咁。成班人係一路跟住一齊唱，所以係我哋嗰個感覺係好 full 啊，自己覺得自己係哇，入咗去個 Wonderland， 係啦，咁呢個感覺係永遠都唔會忘記。咁個大汗揼細汗咁樣，但係都繼續唱，所以我哋就係嗰一刻成立個 page， 同埋同時間我哋一定要諗首歌點樣去答謝，係啦。咁作呢首歌嘅過程係非常之辛苦，係咪都幾漫長？係咁啊！我哋我開頭又好熱衷嘅，咁啊諗好多歌曲啊，咁啊諗到一半嘅時候，我已經你不如死，因為死咗佢。因為我哋每首歌咧都係出完個 verse 之後咧就 cut 住。係啦，哇，好辛苦，十幾廿，起碼有20首我覺得，我記得有20首嘅。我哋輕鬆啲啊，不如去講我哋想講嘅嘢，答謝你哋啊。定係 serious 啲啊？有 serious 啲唔可以太黑。咁我哋諗咗好耐咯。咁最後就係阿 Vincent 寫嘅詞先。咁就一路加入去，譬如點樣改啊，或者呢個位呢啲咩 chord 啊。咁之後就仲有另外一位我個 friend 嘅，我個同學叫 Barney， 咁佢係啲中文比較好啦，攞5星嘅。佢係唯一一個識字嘅人。係啊，唯一一個識字嘅人。我哋兩邊都唔得嘅，中英文都唔得嘅。係啊，中英文都係得半桶。所以就唔可以做呢樣嘢。咁之後我哋寫晒啲嘢想講乜嘢，咁就由阿 Barney 咧就幫你改進我哋啲詞。係啦，咁歌曲啊咁樣，我自己就好記得有一晚啊，俾人鬧到咩咁樣嘅，點解唔想做？點解唔做？我好辛苦啊！之後俾佢鬧醒咗，咁就我先埋去砌啦。有 background 嘅，因為阿男神咧就除咗靚仔同埋多女朋友之外咧，係做嘢嗰陣時會賴屎嘅，即係無啦啦做下佢突然間會好眼瞓，跟然之後就會成個人頹晒啦。咁跟住我係啦，我同阿班尼就圍插佢咁樣，咁跟住佢就突然間喺我記得係九龍城碼頭係啊，咁跟住佢就突然間喺海邊咁樣就醒咗。咁啊，將原本有嘅嘢再 enhance 咗好多。嗰陣時我記得鬧佢嗰陣時係夜晚1點零鐘，咁去到第二朝9點鐘，我哋終於完成晒所有嘢啦。即係我哋一路喺海旁寫呢隻歌其實。咁因為我哋冇人哋咁叻啦，人哋可能係一個洗手間嘅時間就填好詞，咁但係我哋就填足，即係成個 process 係3個幾禮拜，因為中間有好多歌抌咗，咁最後就出呢隻啦。咁當時係冇名嘅，我哋仲懶到名都冇改，咁啊直至到後期揾唔到嘅，係啦，因為一路我哋唔知點樣裝個名，咁跟住就後來去到啲電台咧做訪問嘅時候咧，就問你首歌叫咩名？買嘢啦，不如叫Unknown Dream 啊咁樣，即係求其啦咁樣。咁直至到真係我哋早1個月，我哋開始拍 MV 錄音啦咁樣。咁都係到最 last moment 差唔多 launch 嘅時候先，突然間閃到個名，呢首歌叫治療。治療都係好明顯係Barney掉出嚟嘅字嚟㗎啦。我就問佢：喂，有嗰啲點樣形容嗰啲即係雞啊、鴨啊唔識飛但係有型嗰啲動物咧？咁佢話治療咯，好平淡咁掉咗出嚟。原來啲治療，咁治療呢個字咧就係好似我先咁講啦，形容啲有雀仔，有雀仔嘅腳咁，有翼嘅，但係唔識得飛嘅鳥類。咁然後我哋喺度諗，其實同首歌嘅歌詞好 match 啦，同埋好係我哋想講嘅嘢。
因為我哋成日覺得每一個人其實都有能力飛嘅，但係可能因為身邊即係好多生活嘅壓力啊，好多人係因為工作掉低咗夢想啊咁，然後我哋就覺得好似呢班人嘅翼俾人綁住咗，或者俾一啲生活壓力綁住咗咁。咁我哋呢首歌係好有夢想嘅，期望大家即使生活壓力幾大都好，仍然有一日可以張開嗰個從來未試過飛嘅翅膀，去飛佢哋想去嘅地方咁。呢首歌就係最後我哋即係好搞笑嘅，即係作一首歌先，但係後來諗到個名原來係咁 match 嘅。咁其實本身我哋就係想講呢一樣嘢咁樣。咁記唔記得話第一次唱呢首歌俾你哋嘅支持者聽嘅時候係幾時？哇！緊張到爆，因為我哋係嗰朝早頭先我講9點鐘寫嘅，咁跟住嗰晚我哋就出嚟 launch 隻歌，跟住又唔係好記得啲音啦，即係成單嘢又賴賴啲屎。以前嘅 version 同呢個 version 唔同咯。其實有好多 modify 咯，即係 modify 好多。即係咁你開頭出嚟係因為我哋其實真係唔叻嘅好多嘢。咁嗰時叫做勉強寫一首歌，咁嗰時我哋自己唱都未 deliver 到入邊好深入嘅嘢。咁而家今時今日就會好啲，我哋會知得好清楚，所以每唱個歌詞嘅時候，我哋都好有感覺。咁而家 so far 都聽到好多迴響都話好中意呢首歌，好感動啊咁樣。咁因為我諗呢個故事，我諗都 fit for 99% 香港人。因為我諗大部分嘅人都係冇夢想，或者一早已經將個夢想擺埋咗一邊咁。所以呢首歌希望可以鼓勵到大家，好似我哋咁，唔一定要去做一個歌手先至可以唱歌，即係好似我哋而家咁樣喜歡唱，我哋喜歡做音樂，就買隻 M 攞支咪就可以行出街，就去做我哋想做嘅嘢咁樣。頭先聽你哋講話 launch 咗個 MV 嘅，不如講下即係拍 MV 嘅時候有冇話啲特別難忘啊或者搞笑啊嘅嘢？你講先。有啊。阿 John 講啊 ，John 好似閉咗嘴好耐。最難忘咪通頂咯。食宵夜，其實最難忘係中間排練嘅過程，或者我哋去籌嗰陣時，其實即係中間我哋一齊做好多嘢，咁然後會有效叫嘅。但係我覺得係我好珍惜我呢兩位同埋班嘅人。即係喺人生中識到啲，即係會有並肩一齊去行過呢段路，我覺得好感恩同埋我好想多謝你。3位戰友啦，多謝。Thank you。我男神咧最難忘，你已經變咗做男神啦個名。其實不斷直入佢啦。我覺得最難忘係即係我哋嗰個預備嗰個過程入邊，例如錄歌啦，係一個惡運啦。我哋完全由一個零對呢樣嘢 editing 或者嗰個音樂上面嗰個錄音嗰個係零嘅，我哋以為係撳個掣就得啦。係啊，跟住咁啊搞掂啦，跟住可以配落首歌，原來唔係咁樣嘅，仲要係每個 track 咁樣執，跟住我又要 take 幾多。我哋吉他錄咗幾多 take 啊？90幾，96定98啊？哇！96啊！好想嘔啊嗰陣時。係啊，因為我啲吉他係好差嘅。黐線，點會咧？因為個特別嘅吉他技巧嚟嘅。咁跟住喺預備點樣，即係譬如諗呢樣嘢，構思呢樣嘢嘅過程中，亦都好辛苦。即係譬如我哋 budget 唔夠啦，我哋唔係唔夠係冇，係冇啊！係我哋係用咗幾多錢啊？我哋總數1000蚊內啊！冇1000蚊內，即係佢淨係出現喺鏡頭入邊嘅嘢係幾百蚊，都冇喎，我諗幾百蚊呢個係咯 backdrop 跟住 backdrop 咁樣少少。係啊，咁然後我哋動用咗，真係要喺呢度借呢個機會多謝幫我哋手嘅觀眾，一班好忠實嘅觀眾，由一開始一路跟住我哋到而家。我哋試過唱得好差，佢哋一樣嚟聽，亦都冇取笑我哋。咁然後我哋話要幫手，咁佢哋義不容辭就全部飛晒過嚟。咁亦都因為佢哋，我哋先做到嘅呢樣嘢。多謝你哋。咁呢一首歌你都係為咗答謝佢哋而寫嘅。係咯。咁應該我知道節目嘅尾聲咧都會俾你哋唱翻呢首歌俾你聽。但係而家咧，我知道你哋都有啲嘢同我講，就係關於你哋喺尖沙咀唱歌啊。哇！就喺上個星期4啊。事發經過。事發嘅經過，當日咧我哋喺尖沙咀度 bus 啦。咁然後咧，警員就話接到投訴嚟唔係佢嗰日係冇接到投訴，佢就咁行過。哦，係佢個係啊，冇錯，佢話就咁行過，走行埋嚟，然後就相當兇惡咁樣喺我哋前面。我哋本身係唱歌，其實因為我哋成日講其實表演係需要尊重，就算你有乜嘢，其實可以等個表演完咗，嗰一隻歌先至埋嚟講。咁但係尖沙咀嘅警員係習慣地
一下就衝埋嚟，佢企喺我哋前面指住我，你仲唱？咁唔唱啦，咩事啊？跟住佢就話：而家你哋喺街度玩音樂犯法嘅喎，你攞個身份證俾我啦咁。然後我哋3個攞身份證俾佢啦，跟住佢就喺個電台度 check 啦，咁就話 check 到我哋原來每人已經有5至6次嘅警告啦，即係之前已經警告過我哋5至6次。咁然後所以我話唔得啦，今次我哋會發告票，咁麻煩你講個地址俾我聽，我哋會寄復發嗰個告票俾你。咁我哋而家仲等緊。咁當日我哋問佢 charge 乜嘢啊？咁佢就話你哋喺街上面玩音樂係犯法嘅，我哋 charge 咗1條罪咁樣。係其實嗰條條例係簡易治罪條例218條4章15節。係啦，我哋已經有律師做咗 research 咗。咁而家我哋等緊告票啦。咁啊稍後我估計其實我哋已經聯絡咗啲報章啊，有啲電台啊。如果告票出咗咧，期望佢哋會有興趣幫我哋報導呢件事咁樣。咁幾搞笑啊！我哋覺得就個刑罰就好足啊！我記得阿 John 幫我哋 check 咗個刑罰係最高罰款500蚊，或者監禁3個月。我選擇監禁3個月。係啊，我諗佢好想入去玩下。去寫歌啊！佢可能可以破牆而出。係喎，你破壞。佢 destroyer 嚟，點解我嗰個 fans 會爆嘅？唔係點解你出咗嚟嘅？冇喎，我開到，好易喎，你試下。咁樣係咯，即係話而家就冇得喺尖沙咀度唱。我哋唔會再去咯。即係如果我哋大把錢同埋唔怕坐監，可以日日都去嘅。其實陰謀論嚟嘅，我覺得啲差佬特登告呢警察，警察，佢成日用差佬稅。咁佢特登用呢樣嘢嚟講嘅，咁無稽啲啊嘛，聽落去。咁就可以引起迴響。其實我覺得啲警察咧係唔想咁騷擾。係啊，我哋相信佢本身都反對呢件事。其實係咁樣咯。啲唔開心嘅嘢唔講住啦。咁啊，講下嚟緊嘅動向啦，即係會唔會有咩邊度出下 show 啊，或者繼續喺邊個位置唱歌，等啲人都識得去揾你。OK，我答啊。嚟緊我哋其實街上面玩咧，而家我哋就唔會去尖沙咀啦。咁大部分時間我哋會喺銅鑼灣度出現。咁可能係3點零至夜晚8、9點咁樣。都係喺東角嗰邊定係？其實都唔知嘅，睇下邊度冇投訴就去邊啦。我哋而家好似過街老鼠咁樣。咁跟住未來嘅動向嗱，其實坦白講，而家我哋拍完嘅 MV 啦，即係經過我哋即係我哋嗰時並肩作戰咗個幾兩個月，日日都冇覺瞓。咁經過呢段時間，其實我哋好多機會去合作啦。咁好似頭先阿 John 講，我哋有摩擦啦。咁其實而家係冇事嘅我哋，但係我哋好似經過呢段時間，我哋發覺我哋嘅發展好似突然冇咗方向。即係歌寫咗啦 ，MV 好想拍咗，但係我哋而家再想做新音樂嘅時候，坐埋位咧，又好似唔係好夠靈感去做新嘅音樂。咁而家我哋好似 kind of 係幾冇方向，我哋3個而家係好混沌嘅，係啦，好似爆炸完喎，一陣煙咁樣。咁到而家我哋都仲需要花時間去清晰。咁其實之前應承咗觀眾話，嚟緊喺14年中之前會出一個我哋嘅唱片嘅，即係可能細隻5、6隻歌或者4、5隻歌咁。咁但係而家我哋而家越好，即係睇下我哋跟住會唔會有嗰個能力去出到新嘅嘢，因為我哋仲揾呢個方向，我哋想出啲咩歌啊。咁所以而家我抱歉啦，我哋真係暫時未好混沌啊，一陣煙咁樣。但我想問，即係你個話出嗰隻碟係一啲原作作品啦，定係原創嘅？原創嘅。係啦，咁樣希望我哋會做到咯。如果出隻 single 咯，出隻 single 出咗啦，唔知啊，好係啊，而家困難，同埋跟住 DNA 會比較忙嚟緊呢2、3個月，係喜訊嚟嘅 FYP 啦，同埋最好咧就係佢哋即係喺學校裏邊當選咗參加司徒潮，即係香港一個幾有公信力嘅比賽，所以佢哋會好努力，我哋都會幫佢哋手，全力去協助佢哋完成呢個夢想。呢個對佢哋嚟講好重要，即係經過呢段時間對我同阿 John 嚟講都變得好重要，所以佢哋一話當選，即係學校揀咗佢哋出賽嘅時候，我哋咁所以跟住佢會全力做呢件事。好，加油啦！男神啊嘛，男神，係咁。我哋都講到呢度啦，今日好多謝你哋抽時間同我做訪問啦。多謝你，咁跟住落嚟嘅時間交俾你哋唱你哋嗰首，好啊，俾大家聽。資料。
不會飛，觸不到天際難離地，就算會飛，無目的之地，難解。每次面對抉擇，沒勇氣振翅放低一切，遙遠路上，誰伴我飛？想企起，風花雪雨沒我天地，就算企起，仍難覓消失的空氣。難解，每次夢到最後，沒志氣向前尋找真理。遙遠路上，沉落與悲，睜開不捨的一切去覓我天地。即使傷心的終結，仍然無悔。放開傷悲，越退縮，卻越行越遠，怎麼都追不到。越退縮，永未能步近，想追都追不到。難道我竟愚昧至此，未去想？我默然別去，揮不走的鴨群沒法想。我突然步近，觸不到的陰雲。誰人能尋求未知的境地？想一想鬆開手，便去走一趟，儘管找不到，仍凄美。睜開不捨的一切去覓我天地，即使傷心的終結，仍然無悔。放開傷悲，越退縮，卻越行越遠，怎麼都追不到。越退縮，永未能步近，想追都追不到。未去想，我默然別去，揮不走的鴨群沒法想。我突然步近，觸不到的陰雲。不會飛，即使飛不到仍無憾，但我會知，緣路多得你。如今明了夢到最後，銘記奮鬥那滋味，其實多得你給我力氣，多得你給我力氣。1, 2, 3, 4